好，咁我哋咧而家咧試下製作一個遊戲嘅過程裏邊有啲咩要留意嘅嘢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啊，頭先個摘要簡報嗰度咧係有一個遊戲示例嘅，咁我哋撳入去睇下先啦。咁你入到嚟呢一度，你就會見到咧有啲座位啊，有啲牌啊咁樣。咁咧嗱，其實咧，因為如果而家冇人嘅話咧，佢係就冇咗個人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啲 disconnect 咧就係玩玩下斷咗線咧，佢就會留咗喺度。咁我咧而家就坐喺3號位嘅，係啦。咁啊呢度有啲牌係可以喐啦。頭先你應該都試過啦。如果你撳實張牌，iPad 撳實張牌，又或者喺電腦個滑鼠指埋佢咧，張牌會放大嘅。OK。咁啊，另外咧，佢係可以一次過收晒牌啦。OK，亦都可以咧一次過去發牌啦。咁呢啲功能同埋呢啲擺放方式係可以點樣做到呢？嗱，咁首先第一樣嘢，嗱呢個遊戲咧其實係教育局嘅課程發展處生活與社會嘅其中一個嘅桌遊嘅教材套咁樣。咁你可以喺邊度攞到呢？咁你去翻個簡報嗰度，然後咧就揀呢個桌遊教材套。咁咧呢一度就係叫做香港經濟大檢閱。咁你咧 download 咗個遊戲模板同埋遊戲卡，咁咧呢一度就可以咧有齊晒嗰啲內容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度咧如果你點樣可以變成一幅幅圖咧，咁你其實咧有個方法嘅，就係咧你攝取個熒幕上面嘅圖片，咁就 OK 嘅啦。咁攝取點樣攝取啊？咁咧喺個鍵盤度撳。左下角有一個好似視窗嘅一個嘅標示嘅按鈕，撳實佢，然後撳 Shift，然後撳 S。咁咧，你會見到個熒幕咧係暗咗嘅。咁咧，同埋你見到個滑鼠變咗個十字嘅鼠標。咁你咧就將佢立咗佢。OK。咁然後咧，你喺呢一個嘅圖片。然後有個叫做攝取螢幕畫面嘅嘅 folder，咁咧呢一度個圖片就會嚟咗呢一度噶啦，咁你就可以攞嚟用噶啦。OK，佢自動會幫你開咗嘅，係啦，咁你就唔需要話咩儲存啊咁樣各樣那樣咁樣。OK，咁可以咁樣去攞呢度裏邊嘅圖啦。通常咁樣係比較快捷啲嘅，係啦。又或者你有現成嘅圖片，你就專意將個檔案塞上去就 OK 噶啦。咁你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先啦。咁如果你攞到，譬如話我再試多次，左下角有個 Window 嗰個視窗嘅嗰個圖示嘅按鈕，跟住撳住，然後撳 Shift 撳 S， 然後咧佢就變咗個十字鼠標，然後就一立 OK。咁就攞到個圖噶啦。咁跟住咧，你去翻文件，然後唔係 sorry 圖片，咁咧跟住有個叫做螢幕攝取畫面，撳入去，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個檔案噶啦。OK，咁就嗱，我哋去到翻去呢一個空白嘅呢一個嘅軟件呢個平台先啦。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咧，其實我哋要編輯嘅話，就撳個藥箱，咁跟住咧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嘅呢個功能列啦。咁你會見到呢度有一條長嘅位，其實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預設咗咧呢一度咧係玩家嘅手牌區啊，即係話咧啲牌如果擺咗喺呢個位置嗰度咧，只有自己先至見到嘅，其他玩家係睇唔到你嗰啲牌。即係好似我哋真係玩卡牌嘅時候，我哋手上面嘅手牌啊。人哋睇唔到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呢個功能咧就唔用啦，所以咧，我哋首先將佢 delete 咗佢先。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開始去做我哋想做嘅嗰個遊戲嘅一啲嘅設定啦。